經歷咗今次嘅重病，感覺上咧係神喺我身上咧彰顯好多個神蹟咯，同埋即係好感恩咯。我即係好想係將我心底話透過呢個影片咧係講俾人知，神咧好神奇嘅，好偉大嘅。一粒麥子，它若不落在地裡死了，不論過了多少時候，它仍舊是它自己。它若願意讓自己被掩埋、被用盡，就必結出許多子粒，經歷生命的奇蹟。咁我希望咧係多啲人認識咧我哋嘅神，咁咧就係希望佢哋咧認識咗之後，信咗耶穌咧，就將呢個福音咧係廣傳開去咯。同我先生講個抱歉，因為咧我係3年前已經發現咧個乳房嗰度咧有啲硬塊，咁但係嗰陣時咧我係都好擔心嘅，咁但係我更加擔心咧，如果俾佢知道我有呢樣嘢嘅時候咧，我都唔知點樣去安慰佢，因為佢咧即係都好緊張我嘅，我又好抗拒睇西醫，唔知點解由細到大咧我係一食西藥咧我係好唔舒服。同埋咧係西藥好多副作用嘅，呢樣嘢咧我就係最頂唔順噶。咁於是咧我就靜雞咧就睇中醫。咁我中醫我都冇同佢講，我擔心咧我講咗出嚟，人哋又未必幫到我。同埋我最驚咧，佢哋又話介紹我照呢樣啦，照嗰樣啦，又乜？我係好怕呢啲咧身體嗰個檢查嗰啲咯。咁喺呢3年嘅經歷咧，我先生佢唔知咧。係好正常嘅，我又冇嗌痛，係只有我自己知同埋神知咯。後尾咧就係發覺咧個腫瘤啊開始大咯，壓住啲神經咯，即係尤其呢隻手啊，我有一段時間咧想身體健康做 gym， 咁咧就發覺咧有一次咧我舉下重咧，突然間咧呢度好痛，咁我以為係扭傷咗喎。終於咧就喺今年咧初3啊，頂唔順啊，直情瞓醒咗之後咧，哇隻手痛到你真係想斬咗佢㗎。後尾咧就即刻叫我先生咧就阿全啊去 call 白車送咗我去急症室。咁喺急症室嗰陣時咧一照咧個醫生話：哇你知唔知你好危險啊？你嗰個頸椎第 C5 C6咧塌咗落去啊，壓住啲神經啊，咁所以係咁痛咯。咁我嗰陣時先知道咧，哇唔睇西醫唔得啦，一定要醫。咁同埋咧，我覺得咧係好奇妙㗎。平時我祈禱咧。神都會減輕我嘅痛楚喎，但係唯獨呢樣嘢咧，佢係冇減輕我嘅痛楚，仲要增加我嘅痛楚。咁我後尾諗翻，係咪神一定要我跟翻西醫嗰個程序去醫啊？咁啊，終於紙包唔住火咯。咁啊，同我先生講咯，我係有呢個癌症。後尾咧，佢就照咗之後咧，佢話要安排我即刻要咧急切去做手術。如果唔做手術咧，就會係好危險噶啦。分鐘癱嘅啦，但係有一個問題，我係2018年咧係做過通波仔，個醫生 check 到我快樂同埋去照到有少少咧心臟衰竭啊，咁佢哋就同個骨科醫生商量，都話如果我夾硬做呢個手術咧，嗰個即係成功嘅機會率咧，基本上係冇1%，因為我係驚個心臟咧係頂唔順啦。咁啊，但係個骨科醫生話，而家目前佢最危險咧，唔做啊，即刻癱嘅喎，分鐘骨折會癱嘅喎。咁我話兩樣，問我搏邊樣？咁我梗係唔想連累人啦，即係話就算死都死得好似係舒服啲啊。但係如果我唔做咧，癱咗咧，即係要話傳去成世照顧我咧，我係唔忍心咯。咁後尾咧，終於佢哋咧就係開會咯喎。心臟科醫生、腫瘤醫生、骨科醫生、麻醉科醫生、婦科呢5個醫生嚟商量。咁開咗會之後咧，嗰個婦科話其實佢而家咧係擴散咗去骨嗰度啦，都做唔到噶啦。咁啊，所以佢就唔插手啦。但係個心臟科醫生咧就話，萬一佢家屬投訴喺手術中期間咧死咗咧，佢好大鑊喎，佢一直都唔肯簽名。腫瘤科醫生就話：呢份嘢唔關佢事喎，做呢個手術。
又唔表態，只有麻醉科醫生同埋骨科醫生，應該係2月11號，係啊，星期二嚟嘅。10號嗰晚咧，佢就同我哋講話：你知唔知你呢個手術咧，真係過5關斬6將啊！如果簽唔到咧，你係做唔到噶啦。咁如果 book 唔到 ICU 床位咧，又係做唔到，因為啱啱嗰段時間咧流感高峰期啊。佢話麻醉科醫生咧已經係stand by 噶啦，而家係一定要說服咗嗰個心臟科醫生。咁後尾咧10號嗰晚，個心臟科醫生就見我兩公婆，咁佢就話：嗱，你哋如果堅持咁做咧，死咗咧唔關我事㗎。平時咧一個人簽咧已經 OK 嘅，但係咧佢要我哋兩公婆一齊簽，簽咗之後咧佢話：嗱，個責任俾咗你哋㗎啦，我唔負責任㗎啦。咁初頭咧我都唔知咁危險㗎嘛，我就係禱告啦。咁我個內心好平安。後尾到個骨科醫生又再見我哋兩公婆，佢話未知啊，因為咧嗰個 ICU 病房咧 book 唔到位啊。咁後尾咧神咧真係施展奇蹟咯。啱啱咧最後嗰一刻9點鐘啊，佢話先搶到最後嗰個位，即刻咧嗱聲咧就係推我去手術室度做咯。咁我去初初話預5個鐘頭啦咁樣講，但係到正式做嗰陣時咧用咗2個鐘。咁啊最神奇有一樣嘢咧係10號嗰晚咧我瞓覺，我隱約聽到神話佢親自操刀，佢會係做呢個手術，佢話保證我一定安全咁樣講。嗰晚瞓得好冧嘅喎，冇話因為擔心手術成唔成功而扎醒啊嘛。咁後尾咧瞓到第二朝，我先生7點幾咧已經喺骨科病房喺度等咯喎。咁啊等到咧啱啱個骨科醫生話：你好彩啊，最後嗰張牀你終於搶到啦咁樣，跟住即刻推我去咯，8點幾推我去，9點鐘啊開始麻醉咯。咁跟住咧我就瞓到蒙查查。跟住一扎醒嗰陣時咧，已經係晏晝咯喎，去到唔知7點鐘到啦，我仲未見我先生，淨係見到我二家姐咧嚟探我。阿全去咗邊啊？點解唔係第一時間嚟探我喎？咁啊，原來咧佢咧就係好認真喎，佢由嗰晚咧擔心到第二朝啊。咁由嗰晚開始咧，佢就禁食到人哋第二朝咧日落啦。咁嗰陣時咧，佢先開始食嘢，佢要食埋嘢先嚟探我，搞到差唔多成7點鐘咯。咁我係咁催佢啦，我又唔知噶嘛，後期佢講翻我先知咯。我心諗原來佢真係咁擔心我喎咁樣。咁到我清醒嗰陣時咧，喺食止痛藥喎。咁咧就係咧係講唔到嘢啫喎，但係咧就係個人好精神，食嘢食到喎。即係個骨科醫生咧，主診醫生咧，同阿全講，佢話你太太起碼要留2晚 ICU 嘅。但係好神奇咧，我居然咧第二朝咯喎，咁我嗰個骨科主診醫生嚟巡房咧，咁佢咧發現咧，咦，個指數好靚喎，好精神喎個人，佢話唔使留喺度啦，咁啊即日咧推返去普通病房啦。哇！嗰陣時我覺得我仲未知道咧，原來即係神喺我身上咧咁大個作為喎。我知道阿 Ling 有咁即係呢個病咧，都已經係後期啦。咁好艱難。呢段期間咧，即係我係呢個要長時間去照顧佢啦。咁以前都唔係好多時間，因為真係要返工啦。咁而家咧，即係會係比較多時間。為佢病人禱告啦。點解我會係咁遲先同佢講呢？其實我好知佢嘅性格，佢呢有好多嘢收埋嘅。如果我咁早同佢講呢，可能佢會頂唔順嘅，因為佢個工作壓力又好大。咁所以我就係即係諗下，雖然係自私啲，但係其實我都係為佢好咯。到我有一日即係頂唔順嘅時候啦，
咪好似人哋嗰啲醫院嗰啲即係舒緩治療咯，即係好似打嗎啡針嗰啲，慢慢咁樣走咗，又唔使拖累人，又唔使俾人咁擔心咁樣，所以我先拖咗咁多年咯。咁但係原來咧，我後尾發覺咧，當我啲屋企人啊、佢啊，或者我朋友啊、教會嗰啲啊，知道咗之後，佢哋好震驚，佢哋怪我，佢話我身為你好朋友，身為你家人，身為你個另一半，我居然唔知道，即係佢哋除咗怪我之後，怪佢哋。佢話3年之內咧，冇一個人知道我有問題，冇一個人會覺得我係好痛。即係有陣時我都好埋怨嘅，點解咁遲先肯做？即係如果我一早知嘅話咧，嗰個情況唔會咁。因為如果咧一早知嘅話咧，係有方法可以令佢改善個病情。我都唔想講咁多，費事影響佢。我有接受呢個。唔係，如果再俾我揀，我都係揀咧，唔俾佢哋知咯。我係中意一個人獨自承受咯。咁其實咧，我都知道係咁樣好，反而對佢哋係好唔公平咯。因為佢哋應該有權知道噶嘛。如果呢個病咧，我早啲知咧，佢唔會咁樣。因為咧，乳癌都唔係一個好複雜嘅病情嚟嘅，可以有好多嘅方法可以醫嘅。佢揾錯咗個醫生，亦都延誤咗個病情，所以只係教成呢個。知道呢個病情嘅時候，我都唔想講咁多。咁咧喺阿 Ling 嘅分享裏邊咧，你都有提過咧，你係因為愛你身邊嘅人，你就肯改變由一個極端抗拒西醫到肯去接受西醫嘅療法。我就覺得，如果我唔醫咧，即係話可能咧連1% 個機會都冇。咁如果為咗屋企人嘅，我就算係賺得一日得一日。咁所以我話，我寧願忍受呢啲痛楚，我都要去醫咯。咁所以我覺得咧，即係話，好似補償翻咧，係即係隱瞞咗佢咁多年啦。我其實有一段時間咧，我都會係嬲咗神嘅，因為咧我係最中意養狗噶嘛。咁我就覺得神好殘忍喎，點解我最中意嗰啲狗咧，逐隻走？即係我係接受唔到生離死別嗰啲嘢，因為我哋冇小朋友噶嘛。咁我係即係好似借咗咧，係養狗咧，好似係我個小朋友咁樣，即係睇住佢哋細個，睇住佢大，睇住佢老死。一諗翻佢哋走嗰陣時咧，係承受唔到嘅。好似我出邊嗰度咧，有4個骨灰龕，都係我曾經養過嗰啲狗嚟㗎。直至到咧養最後呢一隻咧七仔，叫做七仔。點解我會嬲神咧？就話因為七仔咧唔喺我預測之內咧，咁離世。以前嗰啲狗咧都係安樂死嘅，但係七仔咧我就係突然間咧就係帶佢一次去醫生檢查，見到個肚脹喎，我又唔係檢查肚脹咩喎？咁後尾佢話俾佢打咗去水針啦，點知咧打完支去水針唔夠1分鐘就死咗。咁嗰陣時我係接受唔到，我話同神講我話你好殘忍咯。咁所以有段時間咧，同神嘅關係咧係去到好極端。咁所以咧，我就係好多時咧都係好抗拒咯。咁就算同人嘅關係都係咯，我唔會係好真誠咁樣。即係咧係同以前唔同啦，因為七仔個死對我打擊好大。咁後尾冇幾耐，我發現有癌症嗰時候咧，咁咧我又抗拒，但係咧經歷過神咧種嗰啲即係啲神蹟奇事喺我身上發生咧，即係叫做開竅啦。我認罪悔改，咁我會同神講，我話原來我以前咧一直誤會咗你啦，咁我開始咧就同神嘅關係好咗咯喎，咁啊同人嘅關係咧，以前咧我成日誤會咗啲人咧對我好冷漠嘅，原來佢哋怕咗我啊，因為咧我話唔想嚟探我，佢話係喎，佢話唔想嚟探我喎，咁啊唔探咯，後尾我開始醒覺咯。
咁我就即係有時咧，我係表達唔到嗰啲，我透過文章一路寫文章一路分享咧，我發覺原來咧佢哋好接納嘅喎。嗰陣時阿蕭姑娘探我咧，喺醫院嗰陣時，佢同我講話阿玲啊，你啲文章咧分享得好好啊，鼓勵咗好多人。咁話可唔可以咧借助你呢啲文章咧，咁去分享啊？我冇所謂，我其實個用意都係想激勵啲人啫嘛，即係鼓勵翻同我即係有呢個處境嗰啲人咧，俾佢哋知道，就算你係話末期嘅，都唔係咁可怕。神幾時收翻你，咪照收翻咯。總之唔好俾我太痛苦就得㗎啦。痛苦到我咧係埋怨咗神咧，我唔想。我話最好咧，俾我可以咧痛得嚟，可以承受到咧，咁我就 OK 嘅。如果神係容許啲事發生嘅時候咧，無論我點祈禱咧，佢都會按照翻神嘅旨意，唔係我嘅旨意。因為如果我一祈禱成日聽咧，其實呢個神我唔會信咯。我仲勁過你啦，係咪先？我可以咧即係控制你。如果神覺得嗰樣嘢係啱嘅、適合嘅，同埋咧即係佢根本係安排咗呢啲，就算我祈唔祈禱，佢都係咁樣成就。只不過係咧咁啱透過我掛考，透過我誠心去祈禱，咁佢就係成就呢件事。但係如果神覺得咧佢根本上已經有佢嗰個即係旨意啦，就算我點樣去祈禱，好誠心都好，佢話唔俾就唔俾㗎啦。咁所以咧，我會咁睇咯。祈禱只不過咧，我哋將我哋嘅心聲，我哋想講嗰啲嘢咧講咗出嚟，成唔成就咧就交翻俾神咯。我哋要尊重翻，同埋係要即係服從神嗰個最後尾個決定權咯。我唔知邊個講俾你聽啦咁樣，即係其實安誠堂都好唔錯，尤其啲人情味啊！即係走咗咁多年咧，我哋私底下都經常聯絡噶啦。又唔知點算好喎，有啲又會喊啦，又擔心啦，問我。咁我啊聽你又唔問嘛，我都好明，即係為佢祈禱啦。耐唔中佢有消息嚟，又俾個公仔佢啦，咁樣一句兩句佢就明㗎啦。對啦，咁啊，所以後來知道佢入醫院啦，到第二日去探佢話：哇，點解咁㗎？啱啱做完手術今日講咗成半個鐘頭都唔停喎，都覺得阿神都係好有保守啊！我都即係成日去醫院探人啦。做完大手術 ICU 出嚟，咁個樣真係好少有，即係不停咁講嘢，又趌起身，話真係我仲驚過你咁樣，得我睇到神即係嗰種嘅保守啦，咁樣有時真係要神同你傾偈咁啊既你喺每一次寫嘅過程裏邊講到你點樣去經歷神啊，神喺生命裏邊點樣？叫你謙卑落嚟，聽佢講啊，放低自己啊，你又行一步逐步咁樣去做嘅時候咧，我都好睇到神佢自己會帶住你咯。我哋覺得好唔容易嘅，有時姊妹們都談論緊唔知你點啊，有時你靜咗輪啦，又唔知你點啊，又唔夠膽問啊咁樣。咁我都覺得神喺你生命嘅裏邊咧，真係俾你自己去經歷佢咯。其實阿全真係好辛苦嘅，真係啱啱退落嚟工作，跟住又要照顧太太啊，即係好多嘅適應咯。唔係話好大壓力嘅，因為其實做嘢都係有壓力㗎啦，即係辛苦係有嘅，因為瞓嘅時間係少咗，成日起身咧有陣時咧都唔係話咁瞓得咁好咯。不過一個好處就係咧，你唔使返工就唔使即係面對嘅壓力咧。咁喺屋企嚟講咧，就可以即係可以休息下都冇問題嘅。我都知道有啲弟兄都好關心阿全嘅，所以都係交翻俾啲弟兄傾啦，佢哋可以傾入深入啲。咁但係都好欣賞阿全咯，同埋有時候我哋一齊成班女人一齊飲茶，佢又嚟，但係佢又可以好投入嘅喎，聽我哋講嘢啊，有時回應幽默得嚟，又有表達下自己嘅感受啊，咁樣咯。阿曹喺度咧，絕對係即係幫到我哋夫婦嘅關係嘅。咁尤其是即係佢都好關心啲姊妹啦，好關心阿玲啦。咁好多時候咧，即係佢無論喺教會生活都好啦，或者係喺
出去嗰個公眾嘅交流都好啦，又或者係夫婦之間嗰個嘅關係都好啦。咁徐牧師都係喺呢個嘅角色方面咧，都能夠即係都可以幫到呢啲弟兄姊妹，尤其是我哋兩公婆啦。我心目中有3首咯。第一咧就係嗰個苦路，耶穌咧係想嗰個苦路咧係俾嗰啲咧羅馬嘅兵丁咧係鞭打啊嘛。佢嗰啲咧鞭咧唔係普通鞭喎，係倒鈎喎，即係打落去之後咧，跟住將你皮連埋肉嗰啲扯翻出嚟，嗰個畫面好震撼。耶穌行嗰個苦路咧係咁痛咁乜嘢，咁而我哋呢啲癌症咧，相比耶穌嗰個苦路咧，真係微不足道咯。即係個痛嗰啲已經係好輕微㗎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叫做十字架嘅冠冕。以前人哋咧就睇十字架係一個羞辱嚟㗎嘛，但係我反而覺得十字架係一個榮耀咯，因為最後尾耶穌咧戰勝咗死亡啦，復活啦。我呢條路咧係好難走，係好艱難，但係透過呢個十字架咧係即係咧有份同神一齊去受苦咧。我覺得係一個無上嘅光榮咯。第3首詩歌咧就係一粒麥子啊，咁咧我就好中意呢首詩歌。我一粒麥子咧就係話講到咧，如果一粒麥子咧你冇喐佢咧，咁佢根本上咧過咗好多年，佢都係一粒麥子，唔能夠咩。但係如果呢粒麥子咧，即係話好似個經文嗰個話齋咯，埋喺土裏邊，佢形成咧就好多粒咧嗰啲種子，咁啊將佢好似福音咁啊廣傳開去咯。咁就會係開花結果咯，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呢3首詩歌咧，即係好有意義咯，咁我每一日靈修咧，我都係選呢3首詩歌嚟聽咯，點樣用你嘅生命去回應上帝？我主動咗同人哋傾我個即係叫見證咯。譬如喺街嗰度咧，我唔識嗰啲咧，咁我都會透露少少咯。咁而家我參加一個咧，即係話上水個平安福音堂咧，佢有一個咧2個月1次嘅癌症關懷噶嘛，我咪參加個小組咯。咁啊同個小組嗰啲人咧就傾翻，每個人傾翻自己嘅經歷咯，就互相去鼓勵咯。即係除咗我先生阿全之外咧，我特別多謝我兒孫女邵敏咯，送咗好多嗰啲咧咩養生啊。好多自然嗰啲啊，譬如好似係黑杞子啊，跟住咧又送，即係有啲書咧就俾我參考咯。咁又教我點樣去默想啊咁樣個。咁佢咧就係即係咧就同我一齊咧去即係叫做分享嗰個咧叫做咩啊？標光40啊。咁我哋咧就每次咧就分享一日。咁我咧就同我兒孫女。因為呢個病咧，我哋咧即係多咗聯絡。以前咧，我覺得佢好酷嘅，可能咧佢喺即係大機構做嗰啲好高職位咯。咁佢習慣咗咧，即係話咧一做嘢咧，佢六親不認嗰啲咁樣咯。咁所以我咪覺得好似同佢個關係越嚟越疏。但係感恩咧，因為呢個病，我哋就好似輪流翻，好似後生嗰陣時咧係咁 close 嗰啲咯。所以我覺得咧，即係點解話叫因病得福咧，我就會覺得，因為呢個病令到我同人際關係開始好轉啦，令到我自己有反省咯。原來我個性格會好容易得罪好多人咯，因為我太過真誠啦，太過坦白。即使我同阿全咧溝通咧，我都好似咧掘來除，但係自己唔覺嘅喎。但係原來咧男性咧，佢就算咧點樣都好咧，佢都希望咧個老婆溫柔啲、體貼啲。咁而家我咪多咗講咯 ，thank you， 唔該咁樣，即係會慢慢咧兩個嘅關係咧開始 close 嗰啲咯。我哋每日都會祈禱嘅，因為佢嘅病情多啦，咁亦都即係為佢嘅做手術啊，係禁食祈禱啦。咁亦都即係咧知道神都幫佢啦。聽過啲醫生講咧，即係。佢係揾咗呢個係最叻嗰個醫生，急科醫生幫佢做，可能真係一個安排咯嚇。咁喺
多咗靈修嘅時間啦，讀經嘅時間啦，係嘛？其實始終我哋都會有一個會走嘅。咁我覺得即係自己咩咯，其實都要識得自己要自己覺得嘅生活㗎啦。即係佢冇咗，即係冇咗佢會係點樣咧？就適應咯，慢慢適應。我已經寫低晒啲嘢㗎啦。嗱，我話水費幾時交，電費幾時交，呢啲係最基本㗎啦。咁啊，跟住咧又同佢講嗱，我哋已經喺銀行嗰度咧做晒嗰啲叫做咧，即係是但一個走咧都唔會凍結我個戶口嘅，是但一個簽名都可以攞到對方嗰啲錢咯。咁我已經簽晒名㗎啦。咁財政嗰度咧已經係好清楚啦。日常生活咧已經寫晒咁樣，有咩做啊？咁其實佢都而家好叻㗎啦，因為而家識得煮餸咧，越嚟越好食㗎啦嚇。咁變咗佢煮餸冇問題啦，交費又冇問題啦，唔會俾人哋 cut 電費嗰啲㗎啦嚇。咁啊，跟住咧，我就會即係有好多嘢咧，成日提點佢咯。嗱，如果唔喺度咧，你就要記得點啊。即係話啲花啊，我就教佢，我話你咧唔好死咕咕，係啊，唔係啊，我話摸下啲泥土，如果啲泥土乾身咧，你先攬，濕嗰啲又唔好攬，唔好話日日攬。其實我覺得咧，最緊要咧，聽佢哋講多過咧，即係話俾咁多意見佢，因為本身佢已經好煩，好多嘢諗，你仲要話邊個食呢啲好啊？嗰個醫生又好咩？咁其實對佢冇幫助嘅，反而咧，你聽佢講，無論佢話擔心又好，唔擔心又好，你最唔知聽佢講，唔好話咧，你話使乜驚啊？呢啲病啊好簡單啫。你變咗抹殺咗佢哋嗰個感受咯，咁反而咧由佢哋自己講佢個感受，除非咧佢要問你意見，你先好俾意見佢，同埋咧你唔好喐開口埋口咧加油咁樣。其實我覺得係呢樣嘢，其實俾佢真係二次傷害㗎。佢加油，唔通我唔加油咩？即係可能咧啲人咧即係習慣咗咯，唔知講咩好，咁佢就係用呢樣嘢咯。我覺得最有效最好聽咧就係話你好叻喎，同埋咧話我真係估唔到咧，真係你可以咧透過天賦咧可以支持到咁多，即係我覺得咧佢將個榮耀咧歸俾神多過咧係好似話讚賞我，其實讚賞我都好開心嘅，因為起碼我即係叫做即係都幾坦白嘅，我都覺得自己個忍痛能力都幾好，但係咧。我背後如果冇神嗰個咧，即係俾到我呢個能力咧，可能咧少少嘢我都好痛，但係咧俾即係咧神咧佢係喺背後個支持我嘅時候咧，我就算經歷咗好痛嗰啲咧，我都會係可以承受得到咯。當然啦，你加埋嗰啲即係嗎啡止痛就更加好咯啊！我提你嘅啫，純粹一個。係啊，一定要提嘅，因為佢咧，佢唔提佢咧，佢好多嘢咧。係啊，我朝朝都係識得整輪椅喎，但係到真係咧，佢又唔識得嗰啲。最神奇咧就係話，個護士咧知我要上去骨科病房啊嘛，就幫我掹嗰啲咧大動脈嗰啱啱喺大髀嗰度，一定要撳住。我話要撳20分鐘，點知咧嗰個31號床咧，之前仲同我哋個護士啊有傾有講嘅喎，呢頭未講完嘢，嗰頭咧突然間個機響喎，撳咗我分零鐘啫喎，但係嗰陣時人手唔夠，我哋係最尾嗰度啊嘛，嗌咯喺度，當其時好鎮定喎，幫佢祈禱。31號床嘅男心跳去到200幾，即係差唔多瓜得㗎啦嗰啲，咁後尾咧就成隊人咧嚟急㗎，好似人哋嗰啲咧，哇！真係拍戲拍電影嗰啲 key 啊嘭一聲，咁跟住咧，冇事啦，得啦又個護士話好彩，我係啊，我咧就叫我哋個神咧幫呢位先生咧救佢喎。嗰陣時我睇到原來咧人個生命係好脆弱嘅，
如果唔係神去拯救咧，即係我同佢都好快脆唔喺度噶啦。過咗5分鐘咯喎，跟住又開始又病發喎個男人，跟住個護士又再大嗌咯喎，跟住又成班人嚟，又同一個動作咯，又 Kia 咁樣喎，我反而好鎮定喎，我話神啊，你幫即係救翻呢個男人啦，因為生命好寶貴。隔咗一陣間咧，又救翻佢咯喎，嗰個護士咧佢唔信神噶嘛，佢終於講咗句多謝你個神啊，拯救咗佢啊！即係嗰陣時我覺得哇，原來神你咁犀利嘅喎，你唔使透過我個口同佢傳福音，佢自然就知道咯。冇幾耐啦，我止完血之後咧，即係個男人又心臟病發。今次咧佢哋就唔係就咁 clear 啊，佢話因為佢嗰個帶開嗰個起搏器啊舊款啊，原來個科技好發達㗎，佢可以即場咧同佢做手術㗎喎。整咗之後咧，跟住就冇事啦咁我開始咧就對西醫個諗法咧有所改觀咯，同埋我覺得咧，即係原來今次咧經歷咧咁大喎，好似比拍電影更加真實咁。但係我居然喺嗰次之後咧，我好鎮定喎，我完全驚都唔驚啦，覺得咧係咁不斷去感恩咯。咁所以咧，我覺得呢樣嘢咧好想即係講俾大家聽咯，即係話咧我哋個神咧原來好犀利嘅，即係咧有好多嘢咧我哋想像唔到嘅。佢都可以透過佢嗰個咧無形中嘅能力咧，去拯救咗我哋咯。